早晨啊！成日咧好多隻嘢飛埋塊面嗰度。我要去揾卡文，趁而家得閒，即係半年先揾佢一次，搞笑。我而家個個 friend 都揾佢，一講去剪頭髮就知係去揾卡文，咁不如搭 Uber， 好驚搭地鐵啊 ！Hello， 唔知係咪我個樣咧 approachable 啊？定係話我成日都會笑啊？咁樣喺呢度行下街咧，啲人係隨意可以傾偈。如果我喺香港咁樣咧，啲人會覺得我好奇怪咯。但係我喺呢度咧就變得好正常。咁我就會問啲人：呢隻狗做咩啊？係咪入去睇獸醫啊？跟住佢話：哎呀，唔係啊，佢就係無端端唔知做咩自己想入去啊，好搞笑啊，哈哈哈咁啊！跟住又可以吹一大輪水噶啦。但係如果你香港無啦啦咁同人傾偈咧，啲人會覺得你好奇怪。所以咧，我係啱喺英國多啲咯。即係個人冇咁壓抑啦，同埋可能個性啱啲咯，我唔知啊。哇！今日真係好天到不得之了啊，開心！終於咧，我都係 call 咗 Uber 啦。咁而家就去緊啦，都有少少塞車。咁睇下個頭塞晒度，就揾下卡文幫我搞佢啦。話咁快已經嚟咗啦，又係卡文啦。應該我啲 friend 全部都揾佢啦而家。誒，話唔定喺呢度 reunion。有咩講啊？冇。呢個就係傳說中嘅斷頭台。英國嗰啲係咁樣嘅，咁樣洗頭。漂亮，搞掂！哇，顏色真係好靚。而家去食壽司。我想下嗰間嘢呢啲靚唔靚？遠睇係咪靚啲？好啦，剪完啦，咁我覺得剪得幾好，因為咧我會成日都紮辮咧，佢係幫我剪啊，咁樣就好靚咯。髮型師係要慢慢溝通嘅，咁我哋經過長期溝通之後咧，其實都大概知大家想要啲咩咯。咁同埋咧，最近咧即係讀完書之後咧，白頭髮咧係的確多咗好多，所以咧。我又唔想淨係染黑咁樣咧，佢所以幫我整呢個顏色咧，係我好中意啊！哇，好靚呢個！咁同埋慢慢留翻長啊，係咁咪靚啲咯。唉，夏天嘅倫敦真係冇得輸，好舒服。冇，好搞笑啲樹。呢啲時間咧就會都幾願意行，因為咧係冇落雨啦，跟住天氣好好啦。原本就約咗 JoJo 嘅，跟住放我飛機。咁我而家就自己去食日本嘢啦。咁喺卡文嗰度行過去，大概佢 show 就 show 21分鐘咯。但係其實我而家行下話仲有10分鐘，我諗係 total 係行15分鐘應該就差唔多啦，即係好快咯。總之行下，享受下呢個大自然，開心。哇！呢度勁多嘢買喎，仲有日本壽司鋪啦。呢個正喎，陣間買先。佢講咧應該係呢間咯，咁跟住側邊仲有好多嘢食啊！我而家入去啦。好啦，哇！我真係好少一個人食飯，係俾我 friend 放咗飛機。啊，食咩先？佢好平喎呢間。哇 ！Daily Special 8磅半，好啦，我就嗌呢個啦。耶！
哦，佢仲有呢啲嘅喎。哎呀，花多眼亂添，要邊啲好咧？咦，原來佢咧係即係唔係 set 喎，唔係包埋，佢加99p咧就可以加嘢飲。咁我就加咗個可樂同埋一杯水。哇，好抵啊！係咪好抵啊？即係百零蚊港紙啊，10幾磅都算抵啩？喺呢度20。好啦，我嗌嘅 lunch 就到咗啦，加啲豉油先。不過咧，我又唔係食好多嘢咧，所以其實都 OK， 係平咯，但係冇屋企附近嗰間咁好食。嗰啲魚就咁就食完啦，哇，好飽！我想講，其實真係好飽。雖然佢個碗飯唔係好大，但係好飽。佢咧講到明咧，佢係charge 呢個服務費嘅，咁你大概加12.5% 咯，或者10% 度啦。呢度係咁上下咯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完美的一天。喺英國係一日只做一件事，不過我而家有少少想，哇！呢度竟然有呢啲嘢賣，仲平過香港咯，想講。出街玩下，出嚟曬下太陽啊，咁其實都係會令到自己開心啲。好唔捨得，唉，唔知仲要讀幾耐，好絕望，唯有出嚟唞下氣。哇！終於翻咗嚟，真係仲要落雨，無端端中間咧係落雨咯。咁又凍又熱咁樣啦，係咁噶啦。英國啲天氣你可以一日咧係經歷咗佢4季咁樣嘅天氣咯。咁啊，今日講咗咁多先啊，因為我而家仲要趕住交功課，而家又行雷落雨啊！